喺溫哥華港幣10蚊都唔使就有新鮮生蠔食啦，仲要環境都幾得噶。Hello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間喺溫哥華叫 Riley's 嘅西餐廳，我哋完全係衝住佢嘅 Happy Hour 時段嚟，因為佢嘅生蠔只係港幣10蚊都唔使就一隻啦。以為咁平對環境就冇期望，唔係喎，呢度仲有種高檔嘅格調。食生蠔就梗係要配白酒啦，就咁叫咗佢嘅 house wine 已經好好飲，港幣40蚊都唔使，呢杯 cocktail 都高質噶，50蚊有找。重點嘅生蠔嚟啦，比想象中細隻啲，唔係肥蠔嚟。但係味道 OK， 新鮮唔會腥，呢個價嚟講好 OK。但估佢唔到嘅係 Encore 第2輪嘅時候，明顯大隻好多，而且更鮮甜。本身仲驚淨係食蠔食到悶，點知原來其他嘢食都有 Happy Hour 價㗎。叫咗黑松露薯條、牛肉漢堡、椒鹽鮮魷、和牛薄片、鮮蝦凍盤，當中尤其大推呢個青口蜆肉海鮮喎。重點係個白酒洋葱汁整得好好，想飲埋佢個汁嗰隻。仲有呢個脆脆的椰菜仔，眯埋眼真係唔會知自己食緊菜，我就真係唔知佢嘅調味點整啦。menu 咧係有寫檸檬、香草、酸豆同芝士，不過作為淨係食嘅我，淨係知佢真係好鬼好食，從來冇食過一個菜係可以咁香口，係全餐最鼓勵唔到嘅嘢。嚟溫哥華嘅話，不妨嚟試下佢，太高性價比啦，質素又好，推介。